跟住啊呢個呢只歌咧，係。呢首歌係記錄咗我哋啲記憶。啱啊！啱啊！咁啊，嚟緊我哋呢首歌就係、是，其實我哋出碟都籌備咗好多年啦。咁啊，呢首歌記錄咗我哋啲記憶。
最後一隻我哋自己嘅，唔係喎，其實十八首歌都係我哋自己嘅歌。